Hello， 大家好。今日係聖誕主日，祝大家聖誕快樂。可唔可以同你隔離側邊各位講，預早講聲生日聖誕快樂先？聖誕快樂！好，呢時候咧都檢查下你哋個電話啦、個響漏裝置啦，睇下有冇校咗靜機或者熄咗佢，讓我第一時間咧可以咧專心參與崇拜。好，而係安靜備心嘅時間。請會眾站立。好，咁樣咧喺聖誕前夕咧，能夠同大家一齊去敬拜我哋嘅神啦。聖誕節咧係紀念主耶穌基督降生呢個世界上面，讓我哋咧得着救恩、平安同埋喜樂。讓我哋咧藉住呢個節日咧，去向我哋身邊嘅人去傳呢個福音，將呢份珍貴嘅禮物咧送俾佢哋。在至高之處，榮耀歸於神；在地上平安歸於他所喜悅的人。榮耀歸於真神，他成就大事，為愛世人心志，賜下獨生子，獻上他生命為人送盡受害，永生滿意大海，人人可進來。讚美主，讚美主，主嘅名聽追聲，讚美主，讚美主，萬民快樂歡躍，情來即
神啟示真理，他成就大事，即聖子耶穌我們歡欣無比，將來見主面我們必更驚訝，何等奇妙改變更深結無瑕，讚美主，讚美主，主你聆聽主聲，讚美主，讚美主，我們快樂歡欣，情愛即聖子耶穌來到父子，榮耀歸主他已成就大事工，讚美主，讚美主，主你聆聽主聲，讚美主，讚美主，我們快樂歡欣，情愛即聖子耶穌來到父子，榮耀歸主他已成就大事工。哈利路亞！可唔可以俾個掌聲我主我神？哈利路亞！讓我哋同心低頭禱告。親愛嘅父神，喺呢個聖誕節日裏面，讓我哋再一次被提醒，因為愛，你賜下你嘅獨生子耶穌基督嚟到世上承擔我哋一切嘅罪。因為愛，我哋得享從神而嚟嘅平安同埋喜樂。讓我哋懷住感恩謙卑嘅心去感謝天父嘅厚愛，活出喜樂同平安，有盼望，成為祝福別人嘅生命。以上嘅禱告，奉主名求，阿門。平安君王谦卑來到世上，平安晨曦照亮渴望的心，照向銀海是尊貴的君王，耶穌降生帶來愛和盼望，是為了愛，親愛耶穌降生在馬槽，是為了愛，背負重擔讓我的平安，謝謝天父賜下生命的禮物，謝謝耶穌以愛帶來救贖。
會眾請坐。Jesus Christ our Lord, greatest love of all， 奉上個性同眾大君王，基督的降生，為救贖世間罪人，在十架捨身留低烙印。盡心父愛憐憫，為你為我犧牲，世上最好的愛，基督救恩，齊共享這禮物，可接納與寬待人，你共我都能傳頌永生神，同眾讚傳我哋再一次同心低頭禱告，親愛主耶穌基督，感謝你喺十架上捨身為我哋犧牲。主啊，喺每日嘅生活裏面，好多嘅信息、工作、人際關係，一件接住一件，好多時會將焦點放喺呢啲事上面而忘記咗你，甚至有時會得罪你。求主赦免我哋嘅軟弱，讓我哋唔再靠自己，係要降服喺神嘅大能下。全然嘅交託由主掌權，亦都求主嘅靈澆灌，讓我哋有敏銳嘅心，見到別人嘅需要，能夠將世界上最好嘅愛，就係耶穌基督嘅救恩同盼望，分享俾身邊嘅人。感謝讚美你，以上嘅禱告乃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哈利路亞，感謝主。今晚嗰度經文呢係嚟自馬可福音16章1至8節。咁我數1、2、3，我哋一齊去讀出經文好嘛？1、2、3。過了安息日，
抹大拉的瑪利亞和雅各的母親瑪利亞並亞士羅米買了香膏要去膏耶穌的身體。7日的第一日清早，出太陽的時候，他們來到墳墓那裏，彼此說：誰給我們把石頭從墓門滾開呢？那石頭原來很大，他們抬頭一看，看見石頭已經滾開了。他們進了墳墓，看見一個少年人坐在右邊，穿着白袍，就甚驚恐。那少年人對他們說：不要驚恐，你們尋找那釘十架的拿撒勒人耶穌，他已經復活了，不在那裏。請看安放他的地方。你們可以去告訴他的門徒和彼得說：他在你們以先往加利利去，在那裏你們要見他，正如他從前所告訴你們的。他們就出來，從墳墓那裏逃跑，又發抖又驚奇，什麼也不告訴人，因為他們害怕。今日晚上好高興有我哋嘅堂主任梁宇雲傳道嚟到當中，嚟我哋分享神嘅話語。講題係在亂局中，耶穌把生命反轉。有請Michael傳道。好，弟兄姊妹晚安，大家好啊！咁啊，聖誕節又嚟到啦，12月其實都係總係充滿聖誕節日嘅氣氛嘅。咁如果你有留意呢，其實我哋出面有個 poster 啊嘛嚇，即係喺門口嗰度。咁咧嗰個海報呢就寫住乜嘢啊？大家有冇留意啊？佢呢寫住呢係 Jesus is the reasons for the season 喎啊！即係佢講緊係乜嘢呢？咩意思呢？佢就話聖誕節日其實真真正正嘅目的呢係耶穌啊！即係佢有啲押韻啦嚇英文，但係佢正正想突出話翻提醒我哋，聖誕節日其實個主角係耶穌。每年咧我哋提到耶穌嘅誕生咧，好似我哋彷彿咧都好似有個新嘅開始啊，即係新生嘅嬰孩出嚟啊嘛咁樣樣啊。但係咧咁巧，我哋嘅馬可系列啊喺即係呢個禮拜咧係講緊作主門徒嘅重新想像，我哋就去到個尾聲喎，即係我哋今日係最後一講關於咧馬可福音嘅。其實咧，對於我哋基督教嚟講咧，我哋嘅開始咧，其實唔係聖誕節啊，我哋嘅開始咧，其實係復活節嚇，因為正正係耶穌基督復活咗，一切都唔同咗，所以咧，我哋基督教嘅年日咧，即係好多時都係由復活節開始嘅。同樣馬可福音去到結尾啦，但係都唔係一個完結喎。如果我哋睇清楚，反而佢係一個新嘅開始。就正如馬可福音佢喺第16章第6節咁講，佢咁講，佢話不要驚恐，你哋揾到嗰個被釘嘅十字架耶穌嗰個人啊，而家已經復活咗啦。今日呢，我哋講嗰個經文啊，其實今日就讀咗係第1到第8節啦嚇啊。咁咧，但係如果你睇馬可福音，佢仲有啲節數喎。但係原來1至8節咧，其實先至係馬可福音佢原本嘅結尾嚟嘅。只不過喺後期咧，啲人就將佢再加翻一啲嘅經文，加咗9至20節落去。加咗落去嘅內容講緊啲乜嘢咧？佢就講緊耶穌喺路上面見過2個門徒啦嚇。如果你睇其他聖經就知道係以馬忤斯路上啦。之後咧又有同11個嘅使徒一齊食飯出現。然後臨尾就話俾佢哋聽，要傳福音俾全世界。最後耶穌基督就升天啦。其實咧加咗落去嗰段嘅段落，只係得11節經文嘅啫。啊，相比其他嘅福音書咧，其實真係即係輕輕咁樣去提過。去到故事嘅結尾，其實十字架嘅使命完成咗，又將嗰個傳福音嘅使命交咗俾門徒。咁教會好似揾到下一班接班人咁樣樣啦，係咪？其實負責嘅人應該心頭大石都放低晒啊！係一個好圓滿嘅結局。馬可好明顯其實唔係咁樣睇，所以佢臨尾嗰個結局呢，就正正好似係有一種未完待續嘅感覺。因為對於馬可嚟講，福音唔係一啲要完成嘅任務啊，係一個個故事繼續延續落去嘅故事。所以去到呢個嘅結尾，佢講到乜嘢啊？佢講到啲婦女去到個墳墓嗰度，有天使話俾佢哋聽，耶穌基督復活咗啦。
但係點樣啊？呢啲婦女結果嚇到傻咗喎，佢哋咩都冇講就走咗去。嗰個嘅亂局未平息，生命其實原來好似仲喺度翻天覆地咁樣。呢個嘅結尾正正好似有一種未完待續嘅感覺。呢啲嘅婦女會點啊？究竟佢哋原本要話俾嗰啲門徒聽，嗰啲門徒聽唔到，咁又會點樣樣呢？咁樣樣，馬可福音喺呢個嘅亂局裏面營造咗呢個未完待局嘅場景，居然係喺一個空嘅墳墓嘅裏面。其實以前如果我哋睇嗰啲嘅墳墓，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呢？如果你再去早之前嘅墳墓呢，嗰啲嘅墳墓起到好似一間細屋仔咁啊！唔知大家有冇見到呢？有陣時你而家去掃墓咁樣係一個碑咁樣喺度啊！但係舊陣時有啲嘅墳墓呢，係有間屋仔喺度嘅喎，有啲柱廊咁樣喺度嘅喎。原來其實好多時對於即係舊時嘅人嚟講呢，死亡呢，其實佢唔係就咁從一個生命嘅完結咁去睇。佢哋點樣去睇啊？佢好多時將死亡咧概念化成為一種封鎖嘅狀態啊！封鎖即係好似困咗喺間屋裏面，佢同其他嘅人、同個世界、同上帝隔絕咗。墳墓就好似封鎖咗佢一樣，鎖埋咗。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好耐之前馬可福音談及到格拉森嗰度有個被困住嘅人，耶穌就係將喺困住呢個人入面嗰啲嘅污鬼趕入去豬群嘅裏面呢個嘅故事，正正係喺馬可福音第5章嗰度講到。嗰次講到耶穌一落船就俾呢一個咧被污鬼纏住嘅人纏住啦。呢個人點樣出嚟啊？佢喺一個墳墓嗰度出嚟啊！呢個人正正係俾呢啲嘅污鬼纏住，同其他嘅人分開。耶穌一出手就趕走咗喺佢裏面嗰班嘅邪靈。叫佢得到釋放，叫佢能夠鬆開佢嗰種嘅捆鎖，翻去人群嘅裏面。原來馬可喺好耐之前已經用咗呢個墳墓嘅場景，突出咗耶穌係能夠勝過嗰個喺黑暗絕望嘅困鎖嗰個嘅人。而家佢直住問咗條問題，喺我哋今日讀嘅經文，嗰啲嘅婦女問：邊個可以幫我哋拎走呢個石啊？即係形容到其實冇個人能夠解開呢個嘅困鎖。馬可正想去突出，原來係耶穌基督，佢復活咗，佢能夠解開困住生命嘅事情，能夠將喺我哋當中我哋嘅生命釋放出嚟。呢班嘅婦女一入到嗰個嘅墳墓，就見到個白衫嘅少年。呢個白衫嘅少年同嗰個啲婦女講，佢話耶穌基督已經復活咗，唔喺呢度啦。呢個白衫嘅少年宣告咗呢一個生命被解放嘅好消息，並且要叫呢啲嘅婦女去通知其他嘅人。呢啲嘅婦女又驚又呆，成身都震晒。佢哋即刻走出去，但係唔係同人講啊，係因為佢哋太過驚訝，就走咗出去。呢個咁天大嘅喜訊，居然出現咗喺呢啲咁驚青嘅婦女嘅裏面，其實真係幾尷尬。門徒其實一直喺度做緊，俾耶穌經歷緊一種培訓門徒嘅旅程，係咪就係咁樣就滑鐵盧呢？門徒由加利利一路跟住耶穌去到耶路撒冷，一直其實佢都搞唔清楚耶穌喺度做緊一啲乜嘢嘅事情。耶穌有耶穌咁去講，門徒就有佢哋自己所認為嗰種嘅道理，最後呢啲嘅門徒就各散東西。喺亂局嘅裏面，人生好似掛喺10號風球咁啊！喺驚慌失控、絕望、內心糾結，走到邊度都好似係死局，鎖住晒咁樣樣。呢啲嘅門徒其實同呢啲幾個嘅婦女同我哋都一樣，成日都搞亂晒啲嘅事情。但係大家有冇留意馬可正正係揀咗呢啲唔重要嘅人物？呢啲嘅人物唔係核心嘅領袖啊！平時佢哋只不過係嗰啲行開行埋唔見經傳嘅人。喺耶穌呢個係喺十字架上面復活咗嘅段落裏面，馬可正正係提出嘅係呢啲嘅人。佢提出咗3個呢類型人嘅角色，呢啲嘅角色正正反映咗呢啲嘅人喺佢哋冇方向冇出路嘅當中，喺人生唔知點樣嘅事情嘅當中，上帝居然翻轉咗佢哋嘅人生，叫佢哋嘅生命能夠重新得着定位。
第一個嘅人，當耶穌俾人捉嘅時候，嗰啲嘅門徒真係驚到心都散晒啦，係咪？但係呢個時候，佢哋仍然其實都唔係好明白十字架同復活係有啲乜嘢嘅意思。喺佢哋嘅心嘅裏面，佢哋所期望嗰個嘅救世主已經煙消雲散，冇咗希望。所以對於佢哋嚟講，老師俾人捉呢個嘅時候，就好似覺得係曲終雲散。點解會唔走呢？係咪？呢個係一個好正常嘅反應。喺呢一度正正講緊喺當中有一個少年人喎。哇！聖經形容呢個少年人真係好唔客氣。如果你睇聖經呢，佢就形容佢係一絲不掛，即係冇着衫，只係掛住一個好薄嘅麻布。可能嗰陣時正正佢係瞓緊覺嘅時候呢，就聽到啲雜聲，冇着衫披住呢個嘅麻布瞓覺，就走出嚟啦，就見到耶穌俾人捉就係耶穌俾人捉嘅時候，佢走出嚟咪就係想捉埋佢咯。所以掙扎嘅時候，嗰啲嘅兵丁就扯住佢嗰塊嘅麻布，甚至扯甩咗。呢個少年人點呢？就打大赤肋喎。聖經係咁樣形容嘅，真係好尷尬趕快咁去逃跑即係衫都冇就走咗去啦。一個人撇下一切但係佢唔係為咗跟從耶穌，亦都唔係為咗去背起佢嘅十字架。佢撇下一切係乜嘢？就係為咗逃跑。呢個人，呢個少年人寧可面對赤裸裸嘅羞辱，其實都係好羞家嘅，都唔願意留低同耶穌或者同當中嘅人有乜嘢嘅瓜葛。其實門徒都好似呢個年青人咁樣樣，佢哋抌低一切喺當時赤裸裸咁樣樣去落荒而逃。馬可其實唔係隨便加呢個嘅片段，佢想強調人喺當中嗰個真實嘅面貌。我哋其實原來有幾愛主嘅同時，原來有陣時我哋都可以有不顧一切嘅軟弱，有好丟臉嘅時候，要做我哋要自己做我哋自己要做嗰樣嘢面都唔會俾我哋身邊嘅人，亦都更加唔會俾耶穌。喺亂局裏面，當我哋達唔到我哋所期望嘅，我哋就可能會毅然咁拋低晒一切嘅樣嘢走咗去。我哋會唔會有陣時都有呢種裸逃嘅時候呢？你有冇面對一啲嘅情景，你搞唔掂啦你就一走了之，走咗去，你都唔想面對。呢個正正係馬可獨有嘅細節嚟嘅。如果你睇馬可福音即係所以好多嘅人會認為呢個少年人係邊個就係馬可正正係馬可自己，佢將佢自己嘅遭遇寫咗落嚟。點解馬可會咁具體，將佢自己咁羞家嘅舉動記落嚟，俾所有嘅人，甚至俾2000年以嚟你會讀福音書嘅人而去知道呢？咁樣其實馬可原來唔係第一次走咗去。如果我哋繼續去睇即係歷史嘅進程嘅時候呢，當保羅被差去做宣教嘅時候，原本揾埋馬可一齊去㗎。馬可好咧，滿腔熱誠要同埋佢一齊去宣教，去下就打退堂鼓啦。唔知點解，可能好辛苦。我哋可以睇到咧，馬可好有激情，係一個年青人嚟嘅。佢咧佢想做一啲好有意義嘅事情，我要去做，但係佢嘅生命唔係好夠成熟。後嚟即係佢走咗去啦，到第二次又再宣教嘅時候，剩翻係邊個呢？就係巴拿巴肯俾馬可呢個第二次嘅機會，帶咗佢去侍奉，再一次重建佢嘅信心。之後馬可仲成為咗彼得幫佢做書記嗰個，所以佢攞咗好多獨有嘅資料，就寫咗馬可福音啦。馬可福音強調我哋咁耐睇咗咁耐，佢強調耶穌嘅言行，但係同時佢都寫咗好多關於門徒嘅得失。馬可經歷咗生命嘅翻轉，當佢聽到耶穌點點滴滴嘅時候，佢編寫呢啲嘅福音書。耶穌所講嗰啲嘅言行，突然間攪動咗佢嘅心靈。佢從目擊耶穌嘅作為去到耶穌被捕嘅時候嗰種嘅混亂，甚至佢去到宣教嘅時候要傳揚福音、傳揚耶穌嘅復活，都仲係碰碰跌跌。但係馬可最終生命卻能夠完全被翻轉，只字不如。
原來佢唔係去到後期，佢再唔係在乎眼前嘅挑戰同埋困難啊！佢唔係再係在乎乜嘢嘢先至合乎佢自己嘅心意，乜嘢嘢佢嘅前路先至通達呢樣嘢先至啱佢，而係佢突然間覺得有主在我船中嘅時候，一切都變得不一樣，就能夠火裏去，水裏去。傳統記載馬可最終去咗埃及呢笪地方宣教，而喺埃及一個最大嘅城市就叫做亞歷山大嘅城市，建立咗亞歷山大教會，成為咗第一個嘅主教。相傳馬可其實喺公元68年，其實正正係馬可成書嘅時候，佢就殉道。佢點樣殉道啊？佢其實係發現被拖死喺街頭上面。馬可嘅生命佢同塵埃飄零，後期佢翻轉佢嘅生命，成為永恆嘅見證。另一個不經意提嘅係另一個人，係喺馬可福音第15章第21節，呢度提到邊一個呢？佢提到古利奈人嘅西門啊，呢個人叫西門。西門點樣啊？佢係被逼背起耶穌十架，然後同佢一齊遊街示眾嗰個。我哋知道呢，其實西門呢，其實應該係散居喺唔同地方嘅猶太人啊，因為嗰陣時猶太人喺耶路撒冷住，俾人趕走啦啊，因為佢哋好多動亂，所以佢散居喺唔同嘅地方。而家佢翻返去耶路撒冷過節啊。馬可福音提到呢個嘅西門，其實佢原來係亞歷山大同埋呢個嘅老夫嘅父親啊，講到好詳細嘅，所以我哋可能會知道呢，其實西門呢同馬可一齊嗰班人呢，其實原來都幾熟絡嘅。當時嘅囚犯往往要背起自己嘅十字架遊街，然後先至去行刑。馬可冇解釋到點解要揾人背起耶穌基督嘅十字架。可能嗰陣時耶穌已經好虛弱，冇辦法自己可以獨自孭起佢自己嘅十字架去遊街。呢個嘅細節，西門孭起呢個十字架，令我哋聯想到喺好耐章節之前喺第8章，耶穌提到話我哋要背起自己嘅十字架跟從主啊。其實當耶穌咁講嘅時候，門徒唔會明白佢講乜嘢嘅啊，即係好好地啊，耶穌我哋跟住你，點解你無端都要提一個重犯先至有嗰種嘅死刑？要孭起十字架有咩關係呢？咁樣，但係當西門孭起耶穌嘅十字架嘅時候，呢件事唔係一件偶然嘅事。佢正正喺呢一刻，馬可想提到，原來嗰個嘅角色係門徒應該有嘅角色啊！當時耶穌嘅門徒見到耶穌孭十字架，其實巴不得上前同耶穌孭起個十字架，係咪幾咁心痛？但係呢啲嘅門徒卻冇走到出嚟去咁做。西門嘅舉動正正象徵咗嗰啲選擇跟從耶穌嘅人，原來都要學習耶穌嘅榜樣。耶穌孭十字架，原來佢都要孭十字架。喺我哋堅持自己嘅信仰路嘅當中，原來我哋要承擔喺當中所面對嘅挑戰同埋困難。究竟喺第8章耶穌講啊，孭十字架其實究竟係一個邀請啊，即係你可以選擇啊，抑或其實原來你係會被逼去孭十字架呢？究竟你係要孭起你自己嘅十字架，抑或原來你要去承擔耶穌嘅十字架呢？其實亂局嘅裏面，逼我哋去質疑我哋作為基督徒嘅身份啊！點解我要落喺呢個苦況嘅裏面？點解我要承擔一啲唔屬於我嘅責任？我根本就唔需要孭呢個十字架，點解要我孭呢？但係喺亂局嘅裏面，正正叫我哋基督徒嘅身份能夠落實啊！叫我哋能夠去回應交託俾我哋嘅使命，真實咁去實踐我哋作為門徒嘅召命。十字架唔係一個苦差，佢原來係一個翻轉人生，能夠令我哋升呢嘅歷程。耶穌被打、被釘十字架，眾人笑佢，門徒躲得遠遠。但係耶穌嘅信服，佢背起佢嘅十字架，佢帶嚟嘅係復活嘅結局。真正跟隨主嘅人，有時都要孭得起呢個嘅十字架。但係呢個嘅歷程，叫弱者能夠變成強，
我哋聽好多宣教士嘅分享，叫嗰啲懼怕嘅能夠變成勇敢，叫嗰啲只不過係附和嘅信徒變成真正嘅門徒。正如後期西門嘅一家深深受到呢件事嘅影響，佢哋一家後期成為咗基督忠實嘅跟隨者。第三批唔經意嘅人係咩人呢？就正正係呢一班去到空墳墓面前嘅婦女，佢哋係復活主第一批嘅見證人，但係呢批第一批嘅見證人卻係遲疑咗咁去傳呢個好嘅信息。其實馬可喺開頭嘅時候喺第一章提出咗一個嘅見證人喎，已經最後喺呢班婦女係耶穌復活嘅見證人啦。但係其實原來第一章一開始嘅時候咧，已經講緊耶穌有個見證人嘅喎。呢個嘅見證人正正呼喚住呢個臨尾所講嘅見證人。喺第一章講緊嗰個乜嘢嘅見證人啊？佢講緊嗰陣時耶穌醫好咗一個長大麻風嘅人啊！大家記唔記得呢個嘅故事啊？耶穌就係做咗個神蹟，醫治咗個大麻風嘅人。佢吩咐呢個人唔好講咁多樣嘢啊！你只要去揾嗰個祭司，將你嘅身體俾嗰啲祭司去驗明正身。但係呢個患有麻風病而被醫好嘅人，你應該係最好嘅見證人啦，係咪？即係佢被醫好喎。但係點解耶穌會認為咧呢個嘅病人仲未合適做佢嘅見證人，叫佢唔好講咁多樣嘢呢？因為嗰陣時仲未合適，因為呢個人對於耶穌嘅職分仲未好了解，因為耶穌都仲未曾上十字架，又未曾宣講，未曾教導。如果呢個人唔知道耶穌佢即時嘅真相，佢只係去宣講嘅時候，去見證嘅時候，佢只係會傳開耶穌係一個神醫。今日嘅經文呢個婦女同埋麻風病嘅人完全唔同。呢個婦女其實佢掌握咗好足夠嘅資訊，空墳墓嘅事實，耶穌復活咗嘅資訊，佢哋應該預備得最好啦，因為佢聽咗耶穌咁多篇嘅講道。最高峰嘅時候，耶穌完成佢嘅使命。其實呢班婦女正正係可以去做耶穌嘅見證。不過呢啲嘅婦女嘅反應同呢個麻風病嘅人卻成為咗一個好大嘅對比，拍埋一齊真係非常之吊詭。喺第一章嘅裏面，呢個麻風病人冇聽耶穌嘅吩咐，講咗好多嘅樣嘢，然後將事情傳開。喺16章。雖然嗰少年人吩咐嗰個婦女即係你要話俾門徒聽，但係呢班婦女卻一走了之，乜都冇講到。諷刺嘅係乜嘢啊？就係嗰啲唔應該周圍講嘅，就講咗好多嘢，而嗰啲應該得嘅因為哪怕佢嘅資訊唔足夠，但係嗰啲咧應該要話俾其他人聽，就冇同人講喎。縱然佢掌握咗最充分嘅信息。人往往會做一啲佢哋唔應該做嘅事，冇做一啲佢哋應該做嘅事。你作為信徒有冇時都係咁樣嘅經歷呢？咁樣喺馬可福音，馬可一直都喺度形容佢呢啲嘅門徒正正時常都喺度做緊一啲唔應該做嘅事情。麻風病人佢描述耶穌嗰陣時快而不傳，最主要嘅原因係因為佢哋太過熱心啊！太過 excited 啦！我被醫好啦，係俾呢件事搶晒位。而呢個婦女之所以會失敗，總括嚟講係因為佢哋害怕，唔知道點算。馬可話俾我哋聽一件事情：門徒要學習信服上帝，原來有時係要點啊？係同自己嘅脾性搏鬥啊！你個脾性好多嘢講啊，原來你要收下把口啊！你個脾性驚驚青青，原來你就要學習呢一個嘅奮勇膽壯。雖然婦女嘅猶豫阻礙咗佢見證，唔能夠冇即時傳遞，但係最終我哋都知道咧，佢哋有聽吩咐同其他人講因為馬可福音最終都將呢件事情撮錄咗喺馬可福音嘅裏面。呢件事情其實對我哋都有個鼓勵，就係縱然我哋起先有猶豫，但係原來當我哋去願意信服耶穌嘅時候，神就會將我哋打亂咗嘅人生再次帶翻去正軌嘅裏面。今日我哋提到有3個唔經意嘅角色。第一個係乜嘢呢？
就係光着個身體就逃跑嘅青少年人。佢象徵咗嗰啲咧，其實跟咗耶穌好耐嘅門徒啊。但係喺亂局嘅裏面，佢哋拋低咗一切，為咗嘅係自由。咁佢就一走了之。第二個係幫耶穌背起十字架嘅西門，佢象徵嘅係乜嘢啊？象徵咗嗰啲旁觀嘅信徒啊，喺亂局裏面，喺冇預備嘅裏面，突然間要付出做門徒嘅代價。第三個係清晨發現空墳墓嘅婦女，佢哋象徵咗嗰啲一直好享受主愛團契嗰啲跟隨者啊！哇，幾開心！我有團契，有生活，我哋有愛。但係喺亂局嘅裏面，佢哋手忙腳亂，冇做到佢哋應該要做嘅事情。呢三個人都係嗰啲唔經意即係不經即係經轉跟從耶穌嘅人。佢比起嗰啲咧好緊密跟從耶穌嘅人，馬可反而而家將佢哋等喺幕前啊！而且居然係喺亂局嘅裏面，呢啲唔經意嘅人成為真實門徒嘅轉捩點。亂局嘅裏面，呢啲在後嘅，居然去到在前。跟隨主嘅時候，可能我哋會有混亂、有退縮，但係原來呢啲嘅時候，可以係我哋成為真門徒嘅起始點。有啲乜嘢嘢令到呢班唔經意嘅人能夠成為雲彩般嘅見證人呢？呢個嘅故事其實係未完結嘅，真係，因為喺第16章第7節佢提到。嗰個人話俾佢聽乜嘢？佢話耶穌將會俾你哋先去到加利利。耶穌講到門徒會喺加利利同復活主見面，所以耶穌一早就去咗加利利。呢個暗示乜嘢呢？原來耶穌一直而且時常係喺我哋嘅前面啊！佢喺我哋嘅前面，為咗隨時預備去重啟我哋嘅生命做好準備。呢個其實實在令到我哋好得到鼓勵。同埋好有盼望，佢叫到我哋唔好停留喺失意嘅裏面，要勇敢咁樣繼續走去前面。你哋難道冇見過耶穌？我哋見唔到耶穌，可能其實我哋冇向前面去揾耶穌。我哋嘅問題好多時，我哋揾嘅係喺後面去揾耶穌。耶穌過往點幫過我哋？而家我喺困難裏面，我哋望唔到耶穌喺前面復活嘅大能。唔係喺後面，而係喺前面，要等住你去領受。耶穌喺前面呼喚你，點解你唔能夠作出回應，去踏出呢一步呢？今年咧8月啦嚇，港九培靈研經大會，我聽咗個見證啊！如果你有去聽嘅時候咧，可能你都會聽到呢個見證咧。我喺我哋嘅百夫長訓練嘅時候，我都有談及過。呢度講緊個見證講緊乜嘢呢？佢講緊喺主內咧，即係信主嘅姊妹啦嚇。佢有一日咧，發現自己丈夫有個外遇啊，咁就感覺好失望啦，就決定離婚啦。咁分開咗啦，即係大家分居咗一段時間啦。有一日佢敬拜嘅時候咧，突然間佢感覺到上帝同佢講乜嘢咧？就叫佢要翻去前夫嘅屋企，大家分居咗啦嘛，你要翻去前夫嘅屋企同佢打掃。即係執好間屋啊！咁話呢個嘅即係失婚嘅婦女啊嚇，佢話：喂，我真係唔想翻去佢屋企啊嚇！即係點解我要同佢打掃間屋嘅啫？呢個男人都唔值得我愛啦咁樣樣。但係最後呢個失婚嘅婦人，佢就信服上帝，上帝咁樣催促佢，佢就去啦咁樣樣。佢一入到去前夫嗰度，個前夫見到佢開到門入嚟，係仲有條鎖匙嘅嚇。入到嚟個前夫就問佢：喂，你嚟做乜嘢啊？check 住我啊咁樣樣。佢咧即係都冇得解釋啊！冇講任何嘅樣嘢，就入去廚房就攬好佢嗰條即係工作服，就穿上即係執好晒所有嗰樣嘢，就預備打掃，而且開始打掃啦。咁個前夫就喺度講啦嚇，喂，你中意點就點啦嚇，即係但係總之你走嘅時候咧，記得鎖低個門，鎖好佢。佢打掃完嗰日，咁佢就流住淚同上帝講，佢話：即係上帝，你點解要續嚟到叫我為呢個咁嘅人打掃呢？嚇，佢語氣都唔好得去邊咁樣樣啊！我仲要為佢打掃，但係佢一路流住淚，但係仍然佢都信服上帝，就繼續喺度打掃。打完掃啦嚇，咁佢就同上帝，你知唔知講咩呢？上帝，你唔好再搞我第二次，一次夠啦咁樣。你知唔知你千祈唔好咁樣同上帝講嘢？你一同咁上帝講嘢呢，就極可能上帝呢就會繼續叫你再做嘅。咁啊真係喎，第二次呢個嘅姊妹呢繼續叫佢咁做，佢又再信服。
佢個前夫後期就覺得好驚訝，翻到屋企嘅時候，哇！成間屋即係執到整整齊齊，啲衫燙好晒，所有嗰樣嘢咧翻去原位。嗰個前夫心裏就問啦，點解佢會咁做啊？之前呢個女人成日同我嗌交嘅，翻身去咧就鬧我，投訴呢樣投訴嗰樣。但係喺呢件事上面，佢嘅前夫睇到佢太太嘅另外一面，因為佢願意信服上帝。後期佢兩個人。呢兩個嘅夫妻，佢哋再一次坐低傾翻下偈，就學習互相饒恕、互相醫治，佢哋再次結翻婚。睇到耶穌喺前面能夠踏出一步，讓耶穌重啟你嘅人生，原來好多時都會牽涉到同我哋自己嘅品性去到搏鬥。你個品性好多時正係你人生嘅問題。上帝原來要喐我哋嘅品性，呢啲跟咗耶穌咁耐，其實原來呢啲嘅人唔係好了解耶穌。喺亂局嘅裏面，佢哋停留咗喺過往嘅事啊，復活嘅事，佢哋諗都冇諗過。喺佢哋嘅信心經歷轉化得好慢，要翻轉佢哋嘅生命，其實實在好唔容易，因為佢永遠都係望喺後面。但係馬可從來都冇貶低過呢啲嘅人，歷史亦都證明。呢啲嘅人最終回應咗上帝嘅呼喚，做咗佢哋想象唔到做嘅事情，以至到佢最後成為咗復活主嘅見證。佢哋從旁觀者翻轉成為神故事嘅橋梁，佢唔係再係為咗發展自己嘅故事，佢哋係上帝故事嘅橋梁。喺佢哋餘下嘅人生，或高或低，或順或逆，佢哋期望嘅係耶穌喺佢哋前面啊！永遠佢都諗緊耶穌跟住會帶領佢哋點樣去行。馬可邀請我哋要從邊緣嘅身份變成天國嘅使者，唔係再去為咗要展開你嘅故事，而係要去開啟上帝喺你生命裏面嘅故事。只要我哋能夠期望復活嘅主喺我哋前面嘅時候，復活嘅盼望就會能夠令到上帝嘅故事延續喺你嘅身上面。你準備好未啊？作主門徒，重新出發。會眾請站立，我哋一齊去唱回應詩歌，陪我走過春夏秋冬。歷經風浪人生中，更清楚你在保守，在過去和永遠，仍是尋求你恩手，渡過歲月成長中，更加深切無恩主，是你慰藉憐憫我，主耶穌。你說始終會伴我秋冬春雨夏，同我保守我，引導一生。
神，永遠未懷抱。信靠因主那懼怕，經多少變幻。信靠主我神，永遠未懷抱。各位請坐。而家呢係奉獻同埋祈禱嘅時間，請司事到台前。聖經裡面咁講：我的神必照他榮耀的豐富，在基督耶穌裡，使你們一切所需用的都充足。請各位預備你哋嘅奉獻。讓我哋呢都一齊有低頭禱告嘅時間。主啊，我哋有嘅一切豐富，都係從基督裡面嚟嗰度得嚟，叫我哋可以有足夠，包括係主你嘅恩典。天父，我哋嘅生命需要俾你反轉，以致我哋真正俾你得着。天父，我哋為着教會有12月裡面有唔同嘅事情發生，感謝你過去喺嗰個星期，你帶領住馬島州省隊伍，佢哋平安到達，並且開始參與唔同嘅服侍。天父，求你保守佢哋嘅身體狀況，知道當中都有不適。天父亦都為着佢哋嘅當日嘅即係呢個行程嘅天氣。因為落雨對佢哋嚟講，福音對象都會可能會有嗰份嘅退縮，未必會嚟到當中。主啊，求你真係保守整個嘅行程，知道當中有隊員佢哋會有正道啦，有領敬拜啦，有分享見證啦，呢啲種種福音事情，主啊，你係掌管，你係保守佢哋一切所預備嘅，求你喺當中進入福音對象嘅生命當中，叫到佢哋能夠聽得到你自己。天父，我哋又為着呢明天洗禮有16位嘅肢體，佢哋嘅生命係需要俾主你去找住，無論佢哋生活上面遇到幾多嘅事情，願佢哋能夠一心一身堅心咁樣跟隨主。求主你感動嚟到觀禮嘅每一個，甚至係一個微信嘅親友，佢哋能夠有嗰份開放嘅心靈，透過詩歌正道，能夠認識主耶穌你自己嘅大愛，從而有機會去信靠你。天父，我哋好多謝你俾我哋有嚟緊24號有聖誕頌歌呢個嘅時間。讓我哋弟兄姊妹邀請微信嘅親友嚟到參與，又向田灣村嘅居民去頌唱上帝你自己嘅名，使到佢哋喺呢度得到平安，蒙上帝嘅恩惠。為着有 Linda 傳道佢所預備嘅信息分享，又讓到微信嘅親友能夠認識主耶穌降生嘅意義。願佢哋能夠繼續去追求上帝你自己嘅話語，為到當晚整個嘅行程安排，求上主你祝福，願一切都喺你嘅手當中。我哋唔忘記紀念大埔雲福縣災民，求主你繼續安慰同埋施恩佢哋，並保守政府嘅官員能夠有智慧定出一啲合情合理兼備嘅方案，特別去解決佢哋長遠住宿嘅問題。求主你保守一切嘅帶領，我哋獻上嘅禱告，求你垂聽，奉主耶穌聖名祈求，阿門。
啦，我哋有新唔知當中有冇新嘅朋友喺我哋裏面呢？有嘅你都揮手，我乍眼睇就唔係好覺。應該冇啦，咁我都彼此去問安啦。你前後左右係啦。好，嚟緊呢星期三啦，星期三係聖誕頌歌，唔知你報名未呢？未報名就可以落樓下嘅招待台啦，或者報一個 scan 呢個 QR code 都可以㗎啦。咁呢，當晚呢係7點至到10點鐘嘅時間，我哋7點鐘呢就會喺教會呢個禮堂呢進行練習，同埋有一啲嘅信息分享。然之後呢，就會向住田灣村呢有4個站呢會停留唱詩歌啦，同埋有信息同居民去分享嘅。咁翻到嚟之後呢，我哋就會有呢個糖水呢俾大家去飲用㗎啦。咁到時呢，有彼此嘅交通嘅時間。另外啦，就係欣澳牧區明年嘅1月18號同埋2月8號2個嘅主日呢，就分別有2個嘅講座係關於生死教育嘅。咁呢，就第一個呢，就係由梁思明律師，就係我哋嘅華基堂嘅弟兄啦。佢個主題係講遺囑同埋持久嘅授權書，係啦。咁嘅時間係2點半至到4點嘅。第二個嘅講座呢，就係由黃嘉琪姊妹，咁佢嘅主題講呢係預設醫療指示。咁呢，歡迎弟兄姊妹呢報名啦，或者係 scan QR code 都可以㗎啦。咁你哋幾多人嚟報名呢？我哋個地點呢都會有改變嘅，所以呢，其實係適合唔同嘅人去聽㗎，特別係嚟家中有一啲長者啦，係啦，我哋都要了解呢啲嘅情況。萬一有啲事又發生嘅時候，我哋唔使咁理氣啊，係啦。咁知道多啲呢，就比較會更加好啦。好啦，最後呢，有洗禮啦，明天呢，就係洗禮啦，到啦。咁呢，唔知你哋識唔識我哋洗禮嘅肢體有16位啦，包括裡面有4位嘅五旬節堂。咁我讀一讀佢哋嘅名啦，咁呢都喺度呢，都想呢去歡迎佢哋加入我哋華基堂嘅。咁讀到你嘅名呢，有係啦，請你都起身啦，讓我哋都即係見到你係邊個啦咁樣。好，首先呢，弟兄咁由蔡比信啦、曾國威、譚卓維、黃卓健，應該係唔喺度嘅，係啦。咁聽日先返嘅。姊妹有劉盈慧、沈梁文燕、史梁淑貞、梁俏海蘭、吳芬梅、范木希、潘慧榮、温子月，應該係啦啩？係啊，係啦，係啦，唔知佢哋有冇即係進入唔夠24小時，有冇緊張呢 ？Anyway， 咁呢，聽日呢嚟到觀禮嘅呢，請你哋呢都盡量早啲嚟到啦，因為應該即係我哋都預計係多人嘅。好，咁我哋報告到呢度，請會眾一同站立，我哋彼此祝福，然之後有梁傳道或者祝福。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 Good tidings we bring to you and your King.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 Good tidings we bring to you and your King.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 讓我哋一齊低頭領受從上而嚟嘅祝福。親愛嘅主，我哋感謝你，因為你係起初，你係末後嘅。主，求你帶領我哋去讚美你，領受你嘅恩惠，釋放我哋嘅生命，賜我哋平安。願你所啟動我哋生命裏面嘅善功，繼續喺我哋嘅生命裏面得以成全。求主嘅恩典、基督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常與我哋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遠。阿門。大家請坐，我哋默禱之後可以散會啦。